原來生活好快樂，原來生活很精彩，學會忍耐，懂得怎樣愛，盼望你想得開，謹記生活的快樂，原來生活值得精彩，不需急在這一刻再沉默等待，原來生活根本過得好快樂，生活多好，過得很快樂，記住原來生活好快樂。原來生活好快樂。程海欣、麥卓華。我哋休息翻嚟咧，繼續今日嘅原來生活好快樂，進入時尚醫學錦囊嘅環節啦嚇。今日咧，我哋直播室入邊除咗有小麥麥卓華之外咧，當然有我嘅好拍檔啦，佢咧就係嚟自時尚生科嘅創辦人 Alan Ho 何少倫喺度嘅。你好，大家好，所有聽眾大家好，又逢禮拜二就見到我啦。冇錯。實證分享嘅日子咧，今日咧帶嚟一位咧曾經都係濕疹嘅患者，雖然佢而家都係，不過佢就揾到一個好好嘅解決方案。Katrina 你好。Hello，大家好。喂，講下你啲濕疹歷程俾我哋聽下先啦，好唔好啊？哦，好啊，好啊。係。因為我10幾歲嗰陣時咧，就已經開始有濕疹㗎。咁後生細女就梗係貪靚㗎啦。咁啊成日戴啲頸鏈，咁啲頸鏈咧出汗葉啦，咁啊葉喺度拗啦，一拗損，跟住就發咗濕疹啦。跟住就大件事啦，開始發濕疹啦，後來蔓延到腋下啦，手嘅呢啲位啊，手踭啊，係即係其實喺身體唔同嘅地方都有出現濕疹嘅情況。當時你自己有冇拗或者呢啲痕咧係點樣啊？搞到好嚴重啊！拗到，又係拗到流晒血啊！兩個手踭好肉酸嘅，你想貪靚㗎嘛？係喂，咁呢一個苦況維持咗幾多年？同埋當時你試咗幾多唔同嘅方法啊？好多年啊，由10幾歲去到最近即係幾十年啊，真係。係喂，咁嗰陣時你淨係睇醫生啊，定係話其實喺坊間逢親聽到濕疹兩個字嘅一啲產品啊服務，你都會試到暈嘅咧嚇？我試過無數個嘅人哋介紹啊，阿媽買俾我啊，睇醫生啊，用過無數嘅藥膏，唔同牌子啊，類固醇啊，蘆薈啊，總之乜嘢方法都試過。聽到人哋講話得嘅都要去試一試，搏一搏啊，係咪啊？係，但係其實最終有冇試過話都得嘅，但係又唔係咁好，或者又再翻發，甚至乎醫生又點樣講咧？嗬？醫生就都係搽藥膏啦，但係我就試坊間唔同嘅有類固醇嘅藥膏，曾經有一隻咧係油性嘅，媽咪買俾我嘅，咁就嗰個係比較有效㗎，咁嗰個咧就搽咗一段時間咧，佢真係會冇咗，咁但係咧。佢又係翻發得好快嘅，即係成日 keep 住好 keep 住翻發，不斷搽，又起下撳下又起下咁樣喎，撳下彈下撳下彈起咁樣喎。哦，係啊，同埋嗰陣時嚴重到咧，我係惹到隻眼腫晒啊！咁你知女仔貪靚啦，用啲護膚品咧乸嘅，跟住我要揾啲真係要純天然嘅護膚品去搽㗎。如果唔係就好容易就會刺激到，一刺激又腫又拗咯。尤其是即係啲皮膚咧，你經過咗類固醇嘅洗禮咧。即係好多時佢會越嚟越薄嘅，咁即係變咗你嗰個敏感問題咧，即係可能根本都唔係濕疹啊，根本係敏感問題都會比較嚴重。其實我相信好多香港嘅朋友咧，呢一個都係典型故事嚟。Katrina 只係佢哋嘅代表咧，今日話俾大家聽，哇！原來濕疹嘅苦況係咁。我估計應該聽眾當中有好多都心同即係身同感受啊。係真係可以講係，因為我身邊好多朋友都講緊。BB 已經出世已經有啦，係呢啲係咪同遺傳或者甚至乎因子有關㗎？呢個咧亦都係一啲嘅飲食專家或者係中醫藥嘅專家同我講嘅。佢就話其實真係孕婦需要戒口。即係換轉頭咧，發覺咧，所以而家咪越嚟越多人有咯，因為20幾年係好多。因為即係正如我媽媽嘅年代咧，我媽媽時都戒得好清嘅。媽話我陀你嘅時候，我戒到清到咧，係真係唔係同你講笑。但係咧，我就時講開咧，真係而家出去街食飯咧，會見到係尤其是自助餐啊，見到一個大肚婆坐喺度咧，孕婦啊，繼續食蟹咯。係啦，哇！蝦、蟹、鵝、鴨，唔毒都唔食。芒果啊，哇！濕熱到真係，再加埋榴蓮、菠蘿。
中晒。其係實大家所有媽媽都會知道一樣嘢，就係可以講你陀住個肚你食乜嘢咧？其實你個 BB 咧，你個胎咧係其實瘦晒嘅。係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冇辦法啦，媽媽我哋已經生咗我哋啦。咁我哋後天點樣去做保養咧？後天點樣做處理咧？呢個先好緊要。係嗱，濕疹嘅問題咧，當然大家都知道，大部分嘅情況之下咧，我哋都係叫治標唔治本。但係提升生活嗰個質素，唔好令到嗰個痕癢會影響你自己做嘢或者自己嘅外觀咧，相當之緊要。係冇錯。外觀嘅問題其實咧就係等於你拗完之後損咧，就係一個最大嘅問題，因為有排都唔好佢真啊嘛。係戒拗，因為我身邊好多朋友同我講，係包括阿 Katrina 都有講一樣嘢，我係唔係好似掹爛呢個面上面咧咁樣拗個皮就指到，係佢喺裏邊嚟㗎，係想搲啊嘛，係直情搲要拗穿佢，要出水嗰種感覺。係其實呢樣係真係好難教。係，所以其實都係要揾一啲嘅配方啦。而呢啲配方本身，佢真係要即時止痕。冇錯。即係其實我會覺得有陣時好多嘢大家複雜化咗，話會好啊，話食咗呢個唔會翻發啊，或者點樣？其實而家嗰個科學入邊，好似冇一樣嘢係我想講嘅嘢啦可以完全斷到尾。冇錯。咁正如啦，我嘅配方啦，亦都真係強調係有大學嘅科研嘅數據啦。咁所以咧非常之感恩咧，又係我哋香港嘅科技大學嘅博士後科學家嘅研發團隊。咁佢點樣去提升嗰個生活質素？可唔可以講下咧？係啦，咁我講翻啦。咁我就研究咗一個配方，呢個配方咧其實又係100%純天然嘅，亦都係絕無任何西藥同埋類固醇嘅化學成分。咁而咧係能夠做到咧，我哋取用咗一種嘅植物嘅配方。第一種咧，我哋叫做半支蓮。咁咧，第二種咧就牛油果精華。咁咧，當然仲有其他一啲嘅草本植物喺裏邊啦。咁當中包括我哋另外仲有嘅呢個嘅溫和嘅乾薑嘅提取物。佢能夠咧可以咧做到一個深層快速秒達穿透皮膚。用咗一個叫做標靶追蹤嘅技術。你聽啲嘅標靶係咪即係好似？但係追蹤啲乜嘢咧？係啦，追蹤咩咧？就係追蹤我哋引致到濕疹嘅一種嘅因子。呢個因子嘅學名叫 IL-17。引致到痕癢。IL-17。係。如果皮膚科醫生知我講咩㗎啦？係。IL-17咧，呢種咧係引發到我哋皮膚底層裏邊有一種痕癢嘅一種嘅因子。咁我哋呢個入到追蹤之後咧就block 咗佢嘅信號。即係簡單講句，呢種因子咧，你印象中或者可以幻想啊，係一個球體，佢側邊會有好多嘢連結黐住佢，令到佢痕癢㗎。咁樣不停發放痕癢信號。我落到去咧，終止咗佢，剪斷晒佢所有信號，等到佢完全唔痕啦。唔痕嘅，咁再加埋剛才所講啦，牛油果精華能夠快速做到建立皮膚嘅屏障，令到一啲感染啊，一啲嘅或者講緊一啲叫流血嘅情況啊等等咧，係止咗。咁咧就可以能夠好快咁樣埋口，又唔痕喎。咁其實問心一句，爛皮膚都拗出嚟㗎啦，係咪 Katrina？係問一問 Katrina 先，即係你當時即係都講到啦，拗得幾核突㗎，即係度度都損晒、爛晒啦。係同埋瞓唔到覺。你接觸到又一隻產品啦，即係其實我諗對於你嚟講，其實都係另外一隻有希望嘅產品。當時你唔知道會係點㗎嘛？其實當時你都係照查嘅時候係點樣㗎咧嚇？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咁我嗰陣時就因為之前有啲交通意外啦，咁引發咗啲壓力啊、情緒啊嗰個情況啊，咁跟住後來又媽媽咁入咗醫院啦，咁嗰下就好雙重壓力，咁突然間咧就條頸嗰度就發翻嘅，咁跟住再加埋有朋友約埋我去打邊爐啦，咁樣打完邊爐翻嚟咧，咁朝頭早突然間7點零8點咧。哇，係啊！我自己瞓着覺唔知道，拗醒咗。好勇喎！其實我覺得佢都估到啦，打完邊爐先唔知道，你都明知啊呢個。我聽見濕疹人士打邊爐，你都好勇。你都真係勇。因為幾十年啊，即係咧，你唔會戒口，即係戒口咧，你冇可能戒成世㗎嘛。咁所以有時都會照食嘅。咁一般打邊爐。唔緊要，咁點啊？跟住。係啊，咁跟住然後我就拗醒，跟住一照鏡，哇！我條頸腫晒，又真係腫得好誇張，因為瞓着咗唔知。咁跟住好彩，因為啱啱就認識認識到呢個配方咯。產品啦，即係呢個
我就即刻諗起，即刻攞嚟搽。我記得佢係可以幫助濕疹㗎嘛。跟住搽完，跟住瞓覺，係咪幾個鐘頭就已經係咪真係頭先佢講到嗰啲分零2分鐘，或者甚至乎佢話10秒添啦，唔痕啦，係咪真係有呢個功效？我拗得咁勁咧，我印象嗰下咧就分零鐘就已經有效啦。係分零鐘啱啦，咁我覺得合理啦。已經唔痕啦。係啊，跟住我就瞓翻着啦。跟住瞓咗幾個鐘頭之後，我一醒又照鏡啦，哇，好犀利！就係而家你自己識影相呢個位啦，係嘛？係啦，嗱，上翻嚟啊！我哋原來生活好快樂嘅 Facebook 專頁咧，你會見到咧，即係個畫面咧，雖然啊嗰個時間唔係好長，但係咧張相已經見到一個明顯退咗嗰個紅腫㗎啦。7:46分，12:33分，4個鐘頭唔夠嘅時間，佢可以瞓到一覺，即係我相信 Katrina 應該都唔痕啦。如果唔係你都即係止痕啊，係啊。已經見到係明顯係有呢一個改善，少咗一半。係嗱，呢個時間咧，我哋先休息一陣，轉頭翻嚟啊，繼續講下跟住發生啲咩事。記住原來生活好快樂。 FM 99.7新城資訊台。原來生活好快樂。程海欣、麥卓華。記住原來生活好快樂。好，你休息翻嚟咧，繼續今日早上嘅原來生活好快樂直播室入邊有小乜麥卓華喺度，喺我身邊嘅咧有何少倫啊 Alan Ho 啊， Hello，大家好。時尚生科嘅創辦人，當然今日嘅實證分享，同大家講下佢點樣遇到一個可以秒變唔痕嘅故事。咁咧佢就係 Katrina， 濕疹唔痕，冇錯。Katrina 你好，係好啊，大家好。係上翻嚟原來生活好快樂嘅 Facebook 專頁或者 MBO TV 都可以睇到今日呢一條聲畫同步嘅直播。當然啦，如果你對濕疹嘅問題或者之前講過嘅情緒問題、安宮嘅問題都想係有查詢嘅話咧，可以俾翻個電話 number 你9675008996750089。時尚生科同埋佢哋嘅團隊咧都好樂意咧，就係即時咧就係解答你嘅問題㗎。好啦，我哋頭先咧就講到咧就係關於咧就係嗰個你搽咗4個鐘就已經退咗痕同埋冇咁腫啦。咁跟住之後你點樣處理咧嚇？係啊，我可以糾正，唔係冇咁腫啊，係消腫一半，係好驚訝喺我咁多年嘅經歷嚟講。係，即係包括你以前用醫生俾你嗰啲嘅類固醇藥膏，都做唔到有效果。係啊，做唔到啊，係啊，仲要佢係搽得好舒服啊，因為佢真係有牛油果精華咧，佢好軟熟啊，搽落去嗰個感覺好。咁跟住，但係咧始終我就有埋呢個細罌咧，我覺得係好窩心㗎。係啊，咁因為咧佢細罌咧可以帶埋出街。因為一盒裏邊咧，我特別設計一罌大細罌一套咁樣啦，細罌就10個 gram 拎出街，大個罌30 gram 擺屋企用嘅。係咁。跟住你一日搽幾多次，或者即係有冇之後都變翻見痕啦？或者你之後幾日發生啲咩事啦？係啊，咁我
因為發得好緊要啦，係咁拗啦，成日痕啦，咁我有一個咁窩心咁細啱嘅可以戴喺手袋咧，咁我帶定出街啦。咁咧朝頭早咧一痕就搽，大概一日咧就3至5次嘅，係啦。咁我因為嗰陣時你9月你都知道係夏天啊，薄薄一浸得啦，係嘛？係啊係啊，薄薄一浸啊，一出汗咧就即刻痕就即刻搽。咁啊，過多2日發生啲咩事咧？而家就俾大家睇下。上翻嚟啊，原來生活好快樂嘅 Facebook 專頁咧，可以見到咧，明顯啦，同頭先嗰個情況去睇咧，係一日比一日改善嘅喎。咁啊，相信真係拗都冇拗過。嗰個痕嘅情況有冇久不久走出嚟啊？定係話其實真係完全止咗痕嘅咧嚇？都會久唔久會痕嘅，即係我都講話有你一出街咧，一有汗液咧，佢就即刻痕嘅。咁我就 keep 住搽，因為佢係講天然成分咧，你搽幾多次都冇問題噶嘛。咁我就一痕就搽，一痕就搽。咁所以我大概就係3至5次啦。咁神奇嘅事就真係發生啦。咁由第2日、第3日我都影相，我 keep 住每一日睇個進度。咁跟住開始結茄啦，大家都睇到。咁4日咧就真係好翻90成，係90成，係好誇張。4日係可以好翻90成咯。咁跟住然後咧，我再搽啦，因為剩翻少少嘛。以我經驗咧，點解我哋濕疹咧係會困擾咗咁耐咧？咁有時都係我哋自己曳嘅。咁啊，我哋咧仲唔曳啫，冇人曳啊！唔戒口啦，食芒果又發得好勁啦。咁跟住同埋咧搽類固醇咧。搽到見好啦喎，剩翻少少味咧，又停咗唔搽，即係唔斷味，跟住然後就會延長咗好耐。咁所以咧，我呢一隻嘢咧，我就 keep 住搽，結果我係38日，係完全冇翻晒，直到而家可以計。大家睇下我哋嘅。我見到我都要話，真係38日後完全少少，因為你拗過嗰一個痕跡就冇辦法啦，你曳留條少少痕跡俾你，但係全部都全部濕疹退晒。或者大家可唔可以可以唔介意你而家喺鏡頭面前俾大家睇？哇！你睇下佢。完全冇復發啦，係啦，而家係完全冇復發㗎，係啦，咁啊大家可以見到。女士喜訊嚟嘅，因為咧有時可以去啲場合咧，着一啲可能比較上係闊膊頭一啲嘅晚裝啊，或者去V 啊等等，已經完全冇好似以前會唔會咧？以前嘅情況經常着樽領，唔想人見到啊，或者頭髮冚住。係啊，冚住啊，揾頭髮冚住。係啊，識男仔嗰陣時俾人見到，哇！你咩事啊？好驚㗎嘛，唔想俾人睇到嘅。係，所以即係我相信呢一個非入侵性啦，而且大家又唔使話擔心咧有藥物嘅成分令到你皮膚咧可能有其他唔同嘅副作用，但係又可以隨身攜帶，而且咧可以喺一個唔使1分鐘啊秒計嘅時間之下，可以止咗嗰個痕癢。對於患有濕疹嘅朋友嚟講咧，嗰個生活質素嗰個提升係真係爭好遠。因為有陣時咧痕咧，你會尷尬啦，你會拗啦，同埋真係會影響你工作。有冇試過有陣時因為痕真係哇嗰日諸事不順噶嘛，係嘛？即係我相信會唔好嘛，會敏感咯，係啊，同埋會人際關係咧，有啲人唔知你係咩事㗎嘛，咁會覺得哇，有冇傳染性㗎？即係喺社交都會有影響嘅。我特別講少少啊，補少少啊 ，OK。咁咧其實咧依個配方最特別嘅地方就係咧，第一濕疹啦，第二牛皮癬啦，第3一個功能俾你㗎，就係原來鼻敏感都非常好㗎噃。哦，係啊，因為咧本身咧發明個科學家同我講咧，佢就講一樣嘢，就原來當你流鼻水嘅時候，有時咧發覺到去好多好空氣唔好嘅地方，驚塵室啊，好大塵咧，係不停流鼻水嘅，只需要少少搽喺個鼻梁嘅位置。佢話佢可以用燈照睇住個鼻息嗰個息肉位置咧，係慢慢收窄㗎。係啦，依個亦都係科學家俾我嘅依個資料嚟㗎。96750089，大家就識做啦，因為咧呢個咧係 WhatsApp 嘅電話。如果你有啲咩對於頭先我哋講嘅原理，甚至乎咧就係當中你有呢個問題，想查詢多少少嘅話咧，可以打返呢個電話或者 WhatsApp 咧俾時尚生科嘅團隊，佢哋隨時咧都好樂意咧解答大家嘅問題㗎。冇錯，等緊你電話。冇錯，今日時間差唔多啦，我哋下個禮拜2同樣時間繼續時尚醫學錦囊。今日再一次多謝 Alan， 亦都多謝 Katrina 嘅個案分享，多謝晒。Thank you，拜拜。記住原來生活好快樂。FM
99.7 新城資訊台。